26年3月5號第一個天赦日，大家知唔知道呢日咧被視為頂級嘅吉日？當日咧係天地合得，象徵玉皇大帝開恩赦免罪孽、減免因果嘅好機會。喺26年裏面咧有6日嘅天赦日，就係新曆嘅3月5號、5月4號、5月20號、7月19號、10月1號同埋12月16號。天赦日適合做啲乜嘢？就係懺悔赦罪，誠心咧反省過錯，祈求咧上天嘅寬恕。還陰債就係償還累世債主，化解因果嘅怨結。補財富就係填補財富嘅漏洞，重新連接呢個財運。解冤釋結就係與人事啊、祖先啊、英靈啊放下業障嘅包袱。呢一日係天地開恩，誠心所求，感應係最強。歡迎分享同埋留言天赦日，老師會協助大家。記得 WhatsApp 我啦。